大家好，歡迎嚟到我哋好交好網台，我係 Eric。咁2026年呢，差唔多已經過咗一半啦，樓市呢，就繼續係低迷啦。咁不過呢，而家真係踏入呢個春天啊，然之後開始越嚟越多呢個 listing 啊 open house 啦，我就發覺呢，其實好似啲賣家呢，大部分啲賣家呢，仲覺得可以嗌到個價係差唔多近2022年嘅 peak 嚇。咁所以就係啦，我覺得即係你話係咪今年一定繼續跌落去呢？咁冇人可以肯定咁講啦。不過趨勢嚟睇呢，其實就唔係有啲乜嘢好嘅消息呢。我覺得會係令到嗰個樓市會即係急速反彈。你話佢會唔會好似上年即係譬如有一段短嘅時間啦，即係升咗上去，即係都叫做話係好似一個 rebound 咁啦。咁可能今年譬如summer嗰陣時，可能都會有少少係咁嘅。不過如果你係長遠嚟講，其實真係諗唔到有啲乜嘢因素可以令到佢可以真係。即係我諗你話去翻以前咁樣嘭嘭聲連續幾年咁樣升啦，我真係諗唔到有啲乜嘢原因可以會係咁樣嚇。咁不過呢，就即係好多即係睇法啦，即係有啲就話你睇下香港啊，而家都回升啦，即係樓價而家咁都反彈啦。咁多倫多啊，或者另外啲地方溫哥華，即係跌咗。都叫做一段時間啦，就可能而家係時候會回升。咁我覺得即係如果你話係咁諗嘅 OK， 不過你嗌嘅價，我覺得如果你話係真係而家要賣嘅，我諗你係要反省翻係而家嘅市價，即係啱啱最近賣係咩價，你就應該係諗住係賣翻呢個價，唔好話諗住係嗌個好高嘅價，即係2-3年前，即係22年嗰陣時嗰啲價，然之後諗住話可以或者即係有個買家係即係可能即係戇居嘅，然之後會俾翻嗰個價咯，因為人哋冇話即係人哋唔係盲噶嘛，人哋好即係都會識睇翻即係嗰個 market data。即係我覺得而家都係即係都講過啦，即係而家買家其實好多都好醒嘅，好聰明嘅，即係佢哋唔會話即係貿然即係聽人講咁就走去買㗎嚇。即係有一排即係話好多乜人都去買樓嗰陣時嗰批，咁可能會係有啲咁樣，即係就咁聽人講，連自己睇都唔睇就咁去買，可能係有堆咁嘅人啦。不過而家就冇㗎啦嚇。即係如果俾你真係撞到一個咧，真係好似中六合彩咁啦嚇。即係咧，我覺得即係令到即係今年個樓市咧，我都諗唔到有啲乜嘢嘅原因可以令佢會即係唔好話爆升啦，即係升得一個係長遠嘅即係 projection 啦，即係不停咁升上去。我覺得你譬如即係有個 bump up 可能會有機會嘅嚇，即係夏天咁好似。不過呢個係其實係一個 seasonal，即係季節性咁樣咯。即係而家你春天啊，未去到話真正即係因為你去到7月嗰陣時又開始回翻啲㗎啦。因為好多人係去旅行啊，咁通常 traditionally 咁嗰段時間又會有少啲 transaction 嚇。同埋而家始終個樓市個前景咁又即係伊朗打仗啊成啊，咁即係點都唔係話真係特別好啦嚇，即係嗰個對嗰個樓市前景。咁所以你二手市場咧又係會睇下點樣喎嚇。咁不過咧就其實咧就多咗，即係咁講真，而家係即係春天啦咁樣多咗好多 open house 啊，開始多翻啲 listing 啦，即係 freehold 啊。condo 不嬲一大堆啦嚇，condo 我覺得就真係都幾大鑊，唔知搞幾耐啦嚇。不過你話如果係 freehold 嚟講，咁好似啲 transaction 即係起碼多咗人睇啲啦，咁你要睇啲 number 啦，咁即係啲 stats 啦，咁比上年咁都係差啦嚇，即係同期。不過你話譬如 month to month，我覺得就會升嘅，因為始終都係去到春天啊嘛嚇。咁你話個樓市升啫，不過你個價格係點樣咧？因為我發覺咧，就算而家
好多啲新盤推出，即係 freehold 啦 ，condo 都有啲，不過少，好少，就係仲係用翻舊嗰套，即係 listing 嗰個 strategy，就係開幾日或者一個星期、兩個星期個好低嘅價嚟 attract 啲 buyer 嚟睇，然之後就有 offer date。咁呢樣嘢其實講真，即係你除非係好低個價，同埋即係低到好咩啦。咁不過你真正 accept 個價係咪真係最近個 market price 啊？即係譬如最近係賣咗130萬嘅，你 start 嗰個 opening bid 係99萬，不過你 expect 150萬嘅。咁譬如有人 offer 你120幾，你都唔制嘅。咁你然之後再慢慢擺出嚟，越擺越耐。其實 at the end 你分分鐘咧仲衰過你 accept 你嗰120幾萬。咁不過其實我覺得好多經紀係 understand 呢樣嘢，不過都繼續咁做啦。我覺得唔多唔少嘅原因咧，就係嗰個業主要求嚇話，喂，我都係想睇下試下個市會唔會有啲人可能真係覺得我間屋係好特別、好靚啊，成啊可能會 pay more than 對上嗰一間喺隔離街或者喺正我隔離或者對面嚇，咁我又有啲可能即係新裝修啊，成啊咁樣啦。咁可能有機會嘅嚇，不過就我覺得係做完 offer 同埋你咁樣整個 offer day 係會可能有人睇下 open house 啊成啊，不過嗰一批人佢哋都可能分分鐘都係等你完咗先至睇下你個價係幾多，即係就算係有興趣先至去試，佢都費事咩啦嚇，即係費事嘥時間。咁所以咧我發覺咧有啲即係譬如有啲即係大啲經驗嘅，即係啲 star agent 咧，佢哋咧有時就都唔係啦，一嘢就出個即係市價啦，都費事嘥時間做呢啲咁嘅 open house，可能佢哋個經驗啦，同埋佢哋個即係可以說服到個業主唔好咁搞咁多嘢啦。因為講真，你整完個 offer day 啊成，其實真係多鬼餘。你搏呢一鋪喺呢個 market，話真係有條傻仔可以真係 bid 到係真係 over 你最近嗰啲 market price，然之後即係一個價係啱你心水嘅，其實個 chance 係好微，同埋你個 risk， 你個 trade off 咧就係你個時間抌耐咗。你反而你一出完之後，如果個價好正，然之後真係有個 buyer 係有興趣，真係買喺呢個區，或者你有個物業喺正嗰度，個價又已經啱啱個 market 同埋係或者平啲，可能你就啱啱撞正，好彩買得到。因為都有其實有啲係即係有啲個價係 price 得好咧，其實都係好短時間買到嚇。咁所以咧，即係呢一招咧，我覺得。其實唔係咁適合喺呢個 market 度用咯，即係就咪 offer day。不過咧，我發覺好多，尤其是 freehold detach 咧，都係繼續用緊呢一個 strategy，然之後大部分都係衰嘅嚇。另外一樣即係對今年個樓市唔係咁有利嘅即係影響啦，就係呢個即係按揭續期呢個 mortgage renewal。其實上年都係啦，即係25-26年咧，係即係近呢幾年係最大嘅，即係按揭係要續期。咁所以今年咧有好多可能或者係投資者啦，好低息嗰陣時買，咁然之後個樓價又已經跌咗落去啦，尤其是 condo。然之後你而家又要 renew 啦，咁可能或者佢根本係冇咁嘅能力喺而家咁嘅息口嗰度嚟 renew， 或者佢係有好幾個一齊要 renew， 咁可能係真係根本係撐唔住，咁所以被逼要蝕賣各樣。咁所以我覺得即係嗰個價呢，尤其是係譬如嗰啲細型 condo 呢，我覺得係會即係壓得都幾犀利下，尤其是急賣嗰啲嚇。咁耐唔耐你都見到有啲可能或者話嗌個價咁高嘅，咁佢話我唔急賣，咁不過我又想睇下放喺個市場度睇下有冇買家啦。咁其實嗰啲我覺得係真係嘥緊時間咯，即係你尤其是係 condo 你咁多貨源喺度，你個價又唔係話 reflect 翻係而家嘅市價，咁你就咁擺喺度，咁其實你可能或者係做一個
社會公益嘅，因為你個價咁鬼高呢，咁可能有啲真係一定要賣嗰啲，咁佢可能或者可以幫到下佢哋可以平價賣出嚇，咁你有呢個作用喺度嘅，咁可以嚇。不過我覺得就真係嘥時間咯，即係我覺得你而家你唔係即係睇翻最近嗰啲成交市價，你淨係擺個價，或者你仲係用緊嗰個，即係你一擺出嚟又話offer date 咁樣，你 offer date 其實你除非你真係諗住係 set 一個新低咁樣可能嚇，咁可能或者你整個好平嘅，然之後你個價係近市或市最近嘅市價，或者係再低少少你都照接嘅，咁你咪可以試下咁樣做咯嚇。不過我覺得而家個市道，即係都係啱啱講過啦，即係你最好如果真係有心買嘅，就即係睇翻而家最近成交市價係幾多，然之後你就放翻嗰個價，甚至可能考慮平翻少少。如果你係真係要即刻要即係盡快要賣嘅，因為而家個市道始終都係即係你唔好諗住話係會有人同你，即係好多人爭嗰個物業。即係你話完全冇咁，我又唔可以咁樣講，因為可能或者你個物業未係啲可能好特別嘅refin lot 嘅屋，然之後又好靚，然之後做到好好，然之後嗰個 location 啊又校網好又盛，咁呢一啲可能或者係有啲買家可能或者會係即係追求嗰樣嘢。不過你話個價錢會唔會真係可以去到真係貴過你同一條街或者冇一個 refin lot 喺佢對面嗰度，咁然之後你貴佢成100萬，咁有冇咁可能性咯？我就覺得難啲咯嚇。咁講下，譬如如果你話係買你自己嘅物業，而家應唔應該係大裝修先至買？咁你話譬如即係早排啦，甚至係譬如你係上年，即係已經開始個樓市跌咗啦，我都其實覺得係應該你點都要執一執佢嚟賣，因為你而家個市如果你話係已經係咁差啦，你如果物業係仲好多瑕疵，又舊又爛又溶爛呢，我諗都幾難賣嚇，因為而家係根本係冇乜投資者嚟買啊，即係買嚟再裝修嚟再諗住係賺夠錢呢，其實係少，即係根本係冇咁滯噶啦。不過呢，我覺得你都係要睇下你個 budget 幾大。我覺得你話真係如果你間屋係好差，真係差到係住唔到人嘅，又唔係話，不過又唔係話諗住係賣笪地俾人哋重建啦。我覺得你真係好普通咁樣整翻好佢，我覺得需要嘅嚇。不過如果你話大裝呢，我就覺得視乎你係咩類型嘅物業咯，即係咪啲豪宅啊，或者你個地區係好靚咯。如果唔係嘅，我覺得你都係跟翻，因為你可能你有個 listing agent 都有經驗喺嗰個區，同埋睇翻最近啲 transaction 係邊啲類型嘅屋賣得幾即係最好嘅。因為我覺得有時如果你話係而家咁嘅時勢，你諗住大裝完之後諗住賣貴人哋可能30萬50萬呢，即係一個獨立屋咁樣啦。我覺得即係就真係睇翻個區係咪有冇咁嘅承接力。我覺得而家最緊要個個睇嘅都係個價格，即係你間屋呢係夠平。不過你平得嚟，你唔係話真係危樓咁樣啦，危樓咁人哋都會識計數噶嘛。哇，咁你 at least minimum 要抌翻幾多錢落去先住得到人呢？咁然之後，如果佢計嗰條數，你就算係好，即係平啲，不過又唔係話好平到係你係差唔多人哋另外間屋嘅50%，咁人哋可能或者抌20零30萬落去執，咁我可能或者整翻間好嘅屋，咁我諗人哋都未必會制嚇，即係你要真係平得好犀利，咁對你嚟講，我覺得又唔着數咯。即係如果你話你係乜都唔做嘅，你間屋就好差，咁你要賣，可能你真係要平好多。咁你如果係咁，你不如真係抌幾萬蚊去，起碼執翻下去嚟賣啦嚇。咁呢個就係我自己個人嘅意見啦，即係呢一個市道應該係點做？即係如果你係諗住賣物業，即係關於即係裝修嗰度嚇。咁 anyway， 今日講住咁多先啦，希望大家可以 subscribe to 我哋個 YouTube channel，comment and like，多謝大家。